識教佢咯。因為機緣巧合之下，即係我哋嘅小朋友就去咗佢阿媽屋企度住，咁就發覺住咗1個月已經識咗好多嘢咯。咁我啟發到其實係我唔識教，係個小朋友我都唔識啦，即係唔係佢冇學習能力咯。咁 that's why 所以我都變咗去揾一啲course 去想學下點樣教個小朋友。咁啱就揾到你。咁上到個現場嘅 support，我覺得個教育理念我 buy 嘅，所以 that's why 我 try 上呢個堂咯。咁上完之後會覺得第一樣嘢當然係成個藍圖啦，我會知道係點樣啦。裏邊係方法方向啊，亦都要買啲乜嘢去配合佢啊，點樣同個小朋友相處。咁你哋兩位導師都俾咗好多 idea 我哋嘅，咁我覺得都用得到。不過真係好似頭先同我講要編埋啲時間，係啦咁樣。忙啊開始，要應該忙係諗點樣編排咯，反而我覺得係因為作為一個父母，你當然課堂學到嘅嘢，我想全部教晒佢啦。但係要 step by step 我始終都唔做。媽咪啊，可以同爹哋唔同睇啦，唔同㗎，我哋不嬲。其實因為我哋兩個本身都成日都有唔同意見嘅，即係對於湊小朋友，其實我哋都成日都意見分歧㗎，即係一定係我有我講，佢有佢講。咁我覺得如果上咗呢個堂，我就覺得我哋會有嘅自己嘅思想同埋會有溝通會一致啲咯，即係可能會成日都將老師講嘅嘢，我哋就會討論啊咁樣。即係譬如以前我哋成日都諗，究竟小朋友如果真係曳鬧唔鬧咧？即係一定會㗎嘛，係咪？咁而家就係選擇唔鬧咯，即係俾唔俾佢嘗試掂嘢啊？唔俾咯。因為以前一定係，即係我媽媽年代湊我就一定係呢樣俾掂，嗰樣唔俾掂。咁係咯，即係我覺得就唔應該錯失小朋友成長或者學習嘅機會。呢個通常都係有緣分。我嗰時候咧係嗰樣嘢，我覺得父母不停喺度諗緊，我想要知啲咩，佢話好奇怪嘅，自然我哋接觸到啦。咁都係即係有自己有個理想理念喺度咧，咁嗰樣嘢就原來咧幫你靠緊。呢個都係有希望都你哋已經運用到，因為本身即係我之前放咗半年產假㗎啦，咁都冇事，因為好輕鬆喺屋企。一返咗工我就覺得好忙啦已經，即係如果再冇系統啲咧，我諗我全日都唔使瞓覺㗎啦。即係變咗冇即係冇時間，我自己都冇時間表嘅話，咁變咗大家都辛苦咯。跟住我仔又突然間會多咗啲咩咧？係啊，係啊，同埋我都真係唔想錯失佢即係學習咯。好啊，係，我哋有緣分就埋。咁啊，到呢兩個。